而家好嬲啊！咁我封咗利是俾你噶啦嘛。日用錢打發我。Later， 咁而家就補翻俾你啫。得你咯，今次。爸爸俾我份啦。超開心。呢台電動車佢翳咗我哋半年，爸爸終於買咗俾佢啦。而家出街啊！媽咪，我真係好中意啊！多謝媽咪。快速收走。知道啦，媽媽，我下次又買。堅定金華餅，呢個媽媽，呢個姨姨同爸爸都有。人手一個餅。全部收埋。有錢真係大晒。媽媽有唔使幫你，又記得你。八面玲瓏。爸爸又想攞走佢嘅頭盔啦。梗係戴頭盔啦！火都嚟埋。我要我，呢條路自己話事。我就係最欣賞你嘅人，咁有骨氣。深宵的冷風，不准吹去他。呢個係我第下世，你是為。對我說浪漫情人愛我嗎？